各位街坊，下個禮拜一咧就係加拿大嘅聯邦大選，咁樣我哋應該咧係要揀一個對我哋就係我哋嘅生活啊，同埋我哋未來對我同埋我哋小朋友啊，為咗佢哋咧，我哋要選一個即係有能力同埋人品好嘅候選人。咁我哋咧一定要選馬克卡尼，因為佢咧係世界著名嘅經濟學家啦，又係央行行長，咁樣佢嘅質素啊，同埋佢嘅人品咧，就大家都知道係好出色嘅。咁樣我都知道我哋即係啲街坊咧，平時咧都係好鍾意嗰個保守黨嘅，但係呢次保守黨咧嗰個領導人啊係唔能夠選嘅，佢個人品啦，同埋佢個學識啊都係好膚淺。人品咧亦都係跟住美國啊川普嗰啲咩㗎，所以咧唔係話我哋啲街坊鍾意保守黨唔得，而係話呢個保守黨嘅領導人嗰個 Pierre Poilievre 咧，佢係一個係選錯咗嗰個保守黨係選錯咗佢哋嘅領導人。嗰個Pierre Poilievre咧，佢係冇咁嘅能力同埋冇咁嘅人品去帶領我哋加拿大喺未來4年咧去渡過呢個難關嘅。所以咧唔係話保守黨有咩問題，而係保守黨選嘅呢個領導人Pierre Poilievre 係好唔掂嘅，係一個好差嘅一個領導人。佢對加拿大如果係選咗佢做總理咧，就有排搞啦。所以咧我哋嗰啲街坊咧，你哋星期一去選舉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投票俾我哋而家呢個總理 Mark Carney 啊！